大家好，我係 Mona，今日咧就嚟到咧赤柱嘅黃麻角道128號 One Stanley 呢個好出名嘅樓盤咧，同大家介紹下㗎啦。身處咧呢個 lift 咧係你哋嘅獨立專 lift，係1樓同2樓嘅。咁地板同花園唔好意思啦，就係太好賣已經賣咗啦。咁另外我哋上面都有鄰居嘅3樓連天台咧，嗰個都買咗啦。我哋呢度咧就係1910尺啦，4房2套嘅單位嚟嘅。另外仲有多2個客廁同埋1個工人嘅套房都係有廁所，即係其實嚴格嚟講係總共5個廁所咁多㗎。鏡頭前面睇到係咪好大啊？淨係個大堂咧都夠你招呼朋友啦。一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，呢個客廳咧非常之寬敞同舒適嘅。哇，一望無際嘅景咧係非常之靚嘅。而家我哋呢度咧就係個客廳，佢哋招呼朋友啊，仔一堂啊，5代同堂都可以夠坐㗎啦。住係電樓，包硬裝，包空調，但係其他你哋眼見到嘅軟裝例如梳化啊、茶台啊、餐台呢啲全部都唔包下。全部蒸焗爐啊，呢一啲全部用晒一啲都知品牌啦。咁同埋咧呢個煮食爐、抽油煙機都係同一個品牌嚟嘅。個品牌咧大家都有所聞嘅啦，應該嚇。嗱，我睇下好大，特登開俾大家睇睇床啦，同埋一個簡約嘅洗手間浴室啦。你咧就睇完呢個最後你呢啲客廁同乜？如果你攞住頭先一家人去完旅行翻嚟咧，係絕對唔係得樓梯嘅，係絕對係可以搭升降機嘅大堂啦。咁而家呢度現有咧就係裝修現樓嚟㗎啦。有2間套房，第一間咧就係一間有埋浴缸㗎啦，呢啲配置全部都已經係現樓標配嚟嘅。咁呢度亦都可以擺個書台啦，後邊再擺一個咧，嗱呢度樓底係10分高，非常高啊嚇！咁我哋呢啲衣櫃咧係7尺以上嘅都冇問題嘅。你樓下廳1樓廳嗰個位置嘅望嘅海景咧係更加靚添，更加大片海景。個房咧，我哋就啱隔離嗰間房嘅景觀咧都係一樣㗎啦，咁都係望得到望到一望無際嘅海景啦，望到嚟到啦，都可以做翻個 king size 嘅雙人床。書台呢邊再整一個床尾櫃啦，置物櫃啦。衣櫃就可以喺呢度啦，可以整到2個添，呢度1個，門口呢度2個衣櫃嘅。咁跟住好啦，到浴室呢度嘅裝置，跟住咧到呢度咧就係幾件套落浴嘅能力設備啦，真係個海景都引死人。最緊要係一定要客房啦，兩邊2個。大家咧可以有一啲調節好靈活性嘅一個裝修設計。我哋將呢度可以咧整到好，咁呢入過去咧就變咗多間套房啦。即係其實呢一間咧係2個3套房可以變到2個半邊。呢一間屋咧所有嘅浴室都配備浴室寶嘅，譬如啱晒啲 teenager 啦，即係有啲2兄弟啊、2姊妹啊咁樣，咁可以2間房一齊 share 一個浴室，咁啊相當之寧靜嘅。嗰邊係書台，跟住再加埋一個衣櫃，咁個空間感咧就已經出晒嚟啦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依家發展商利用咗示範單嚟做書房啦。呢度咧就係我 Mona 咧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 One Stanley 1910尺4房2套，而且咧仲有2個客廁嘅一個包咗一個工人套嘅單位啦。咁唔知你哋覺得點咧？如果你哋喜歡我 Mona 介紹嘅今日呢個視頻咧，咁希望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嘅就可以聯絡我啦，留言俾我或者私信。拜拜。